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就同個仔咧就預約咗深圳嘅維港口腔嗰度睇牙同埋洗牙嘅。咁點解我揀呢間維港口腔呢？因為佢係香港品牌嘅大型牙科連鎖嚟嘅，佢亦攞到 HKG 嘅 certificate， 亦係我哋香港信心嘅保證嚟嘅。咁通常呢，喺各大口岸啦，例如羅湖口岸同埋福田口岸呢，就有呢個入境服務中心㗎喇。咁你入到去呢，你就可以查詢一啲優品商鋪嘅資料嘅。維港口腔呢，就係唯一一間可以攞到 HKG certificate 嘅牙科嚟嘅。佢而家呢，有8間嘅分院啦，咁其中有3間呢，就喺福田口岸嘅。有間呢就喺福田皇崗啦，另外呢就有3間都喺羅湖呢邊，咁珠海都有一間。咁今次我去嘅呢就係羅湖嘅金剛華嗰間院，咁我喺國貿站啦 B 出口，咁你上嗰個電梯之後呢，一出個出口之後呢，就向前行，大概100米度啦，咁呢，你會見到第一個紅綠燈位嘅，咁就喺呢度呢。我哋就要過馬路。其實而家呢個位呢，已經見到維港口腔呢喺斜對面㗎喇。咁我過咗第一條馬路之後呢，就再向左過埋第二條馬路。咁你就會見到佢維港口腔個招牌啦。咁你行多少少呢，你就會見到佢一座㗎喇，係2層高嘅。咁呢，佢直情喺金剛華商場東二門嘅對面嘅。咁呢，而家我哋見到佢嗰個門口嗰度啦，就寫住佢係9點至6點嘅個營業時間。咁同埋佢係獲取 HKG 個 certificate 啦，亦係優品商鋪推薦嘅鋪頭嚟嘅。咁我哋入到去個鋪嗰度呢，就同佢講，我哋係預約咗嘅。咁佢就會帶你去側邊嗰啲梳化嗰度啦，咁坐低就填一啲個人資料嘅。呢邊填寫個姓名啊、出生年月啊、電話號碼呢啲都寫一寫啊，呢度都有寫，有咩唔明白嘅可以問我哋。呢度冇錯。好啊好啊。呢邊有紅茶、菊花茶，你哋飲咩啊 ？OK，咁就2杯紅茶，1杯菊花茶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，好啊。咁每位客人呢，初嚟到都係要填一個登記嘅表啦。咁除咗你個人嘅資料呢，都會睇下你以前嘅病歷啊之類咁。牆上面呢就有個價目表啦，亦有一啲優惠嘅套餐嘅價錢嘅。咁只要你提前預約嚟睇牙呢，係免嗰個醫生嘅問診費啦，同埋 CT 啊、X-ray 啊嗰啲檢查費呢都係免嘅。預約都係好簡單嘅，可以 WhatsApp 預約都得㗎喇。咁嗰個電話呢就係53743590。而家 WhatsApp 預約呢，仲可以問佢攞400蚊嘅優惠券嘅。牙科團隊方面呢，佢哋係匯集咗中大啦、港醫啦、華西博士同埋啲碩士在內嘅一啲牙科醫生嘅。咁而且呢，佢哋係連續2年，24年同25年啦，連續2年都獲得香港企業領袖品牌嘅大獎嘅添。另外呢，佢哋都熱心慈善嘅，亦參與好多公益嘅慈善活動啦。喺種植牙方面呢，佢亦成為諾貝爾種植系統全球放心植牙中心，受到好多顧客嘅好評啦，同埋信任嘅。咁佢亦係本地大學合作嘅牙科醫院。佢所提供嘅牙科服務呢，除咗大灣區啦，仲有超過30多個國家同埋地區嘅。咁所以呢，佢亦係屬於一個國際嘅牙科連鎖嚟嘅。今次呢，我哋就預約咗楊醫生啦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就上去2樓。咁喺2樓呢，就有8個嘅治療室啦。咁另外呢，有一個呢，就係照 CT 嘅室啦。咁裡面嗰部機呢，就係照 CT 嘅。咁呢，出面會有部電腦啦。而家着好咗一件防輻射嘅衫，就照 CT。大概10零20秒呢，就照完㗎啦。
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行過去嗰個治療室嗰度啦，就見楊醫生。小平時有冇咩問題咧？都冇問題，冇話先睇下你嘅片啦，我先 check 下。左手邊上邊呢度咧，第一隻大牙呢度牙罅咧，你要多用牙線撩乾淨佢。因為片上邊我哋睇到你係有牙肉下邊嘅深層嘅牙石。所以嚟講，你呢度要多用牙線撩乾淨佢嚇。其他我睇咗牙齒都冇咩好明顯嘅問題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先去洗牙啦。口腔檢查嘅嗰啲工具啦，同埋嗰啲手套啦，我哋全部都係一次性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啲設備咧，咁上邊嗰啲咧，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做咗一次換一張毛嘅，就好似呢一個啦。呢一個藍色嘅就係我哋隔開，即係每一個人單獨用一張毛嘅。即係做完一個人咧，我哋就將佢撕走啦，就唔用佢啦。咁好似我哋嗰啲洗牙嘅呢啲工具咧，咁就係會高溫消毒嘅，高溫高壓消毒嘅。所以嚟講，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包裝紙咧，呢度咧係變咗黑色嘅，就證明咧佢已經係消毒咗㗎啦。因為佢一開始咧係一個白色嘅嘢嚟嘅，咁咧如果你消毒咗咧，呢一個白色嘅個標籤咧就會變成呢一個黑色㗎啦。咁就證明佢係高溫消毒嘅。好啊，好啊。然之後其他嘅嘢咧，我哋全部都係一次性嘅，好似單獨用嘅呢一啲。好啊，好啊。同埋敷膜仔啦、創作品搭橋啦、支架啦嗰啲，睇下佢有冇對咩藥過敏嘅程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嚟我呢度簽翻個中文全名就得㗎啦。戴翻呢個遮光眼鏡，表面呢度咧要好好刷牙嚇，睇到呢度咧都係有少少黃黃地嘅嗰啲殘渣嚟嘅。小壞牙嗰啲咧都係生得幾好嘅，蛀牙基本上都係冇嘅。呢啲牙石唔算話非常之多，一陣間洗牙過程咧，差唔多需要10到20分鐘左右啦。咁洗牙過程會出現有少少酸，有啲鼻，呢一個都係正常嘅。有任何嘅唔舒服咧，舉咗手得㗎啦。好，呢度有個漱口水，等可以含住佢下，含住10秒，之後就去攞。呢個牙石唔算多，差唔多半年到1年洗一次牙就得㗎啦。OK。咁我就趁個仔洗牙嘅期間呢，我都周圍行下。咁其實呢，佢個環境亦係好舒適啦，好多可以俾你休息嘅位置啦。佢仲有一個空中花園，提供一個戶外啦、露天嘅位置。呢度前邊呢，就係清洗室同埋消毒打包室，就係消毒打包佢哋啲醫療用具啦。維港口腔嘅官網呢，就係而家畫面見到呢個啦。咁你可以上網啦，就可以睇多啲佢哋嘅資料啦。咁同埋呢，佢哋嗰個服務啊咁樣。咁同埋呢，你可以撳入去一個連結呢，就可以 WhatsApp 直接去到個 WhatsApp 度呢，就領取400蚊嘅優惠券啦。就好似畫面呢度見到咁樣。咁個優惠券呢，就有一張100蚊嘅。咁你任何形式都可以用得，嗰個300蚊嗰個呢，就係種植牙用嘅。咁好似今次洗牙咁樣啦，我就可以減咗100蚊啦。同埋提前預約呢，仲係做 CT 啊，或者 X-ray 啊，或者3D 數字掃描呢，都係全部免費嘅。咁好啦，今次我嘅分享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鍾意有條片嘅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歡迎你哋片下面留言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